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咪啊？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套中海世紀匯複式單位啊，3房嚟噶，一樓就有一個房間嘅，好靚嘅中空客廳啊，有獨立嘅廚房同埋露台啊，樓上樓下都有洗手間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原本賣緊60萬噶，業主等錢使啊，足足平咗幾多啊？10幾萬啊，而家46萬就放啦。中海世紀匯喺港口嚟講呢，算係核心地段嚟嘅，背後呢，就係港口最旺最多人嘅萬文匯商場啦。而中海世紀匯喺邊呢？大家睇下呢邊，就喺萬文匯嘅右手邊。呢個白色嘅小區就係中海世紀匯啦，佢位置係非常之核心嘅。咁佢對面呢，就有我哋保利國際廣場及兒童公園啊，艾美酒店都喺呢度噶。6樓有自助餐食同埋有室內恒溫泳池啊，嗰啲健身會所都有嘅，大家可以喺呢度玩下都唔錯嘅。而我哋嘅左手邊呢，就係我哋上城世紀公園，即係香港直通巴士站嘅位置啊。落車之後行過嚟一個紅綠燈位咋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過去呢個小區睇下到底點樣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嚟中海世紀匯呢套複式嘅住宅單位啦，64平方2層俾你使用嘅，中空嘅客廳同埋中空嘅露台啊，冷氣、家私電器全部都裝好噶啦。而家即刻俾你睇下呢間屋嘅細節先。呢間係中海世紀匯複式公寓最大面積單位，建築面積64平方米，買一層送一層。一樓有獨立洗手間及獨立廚房。有埋中空客廳，仲可以掛好靚嘅旋轉燈添。仲有一個長露台啊，出面可以望到小區園林及泳池㗎。開盤嘅時候呢，呢間屋係超過80個以上㗎。而家仲有樓上嘅賣緊80萬添，呢間係特價單位嚟㗎，46萬就放啦。一樓可以話餐客廳分明，雖然餐廳嘅位置係細咗啲，樓梯下仲有個儲物嘅空間，呢個就係一樓嘅房間啦。適合長者居住及爬唔到樓梯嘅人士居住。我哋睇到嘅雜物業主都會攞走晒，不過家私電器全部都會留低俾你。2樓一共有2間大房，隔離呢個呢係做咗個公主房嘅，床啊、書台啊、衣櫃啊呢啲全部都係齊晒嘅，空間都可以㗎。睇下個主人房先，主人房仲有一個大型嘅儲物位置，其實可以瞓多個人添。好似日本嗰啲整人節目啊，最中意呢啲位置啦。隔離仲擺咗個大衣櫃㗎。呢邊呢係主人房專屬洗手間，唔細㗎。主人房好夠特色啊，有塊超大嘅玻璃窗啊，係望返成個1樓嘅中空客廳及露台㗎。咁呢間屋大概呢就係呢個情況啦。咁中意呢啲單位嘅呢，快啲揾阿咪現場睇樓啦。今日分享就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拜拜。